美國品牌 Matador Globe Rider 45，相信大家都聽過啦。功能咧就真係無敵，啲人都話佢 size 大得滯，依排廉航咧又捉得比較緊，所以咧最新出咗個35 lit 6個手抽，點攞都得，擺上飛機行李架就最方便啦。全開合式設計，裏邊仲有4個網格，4條 compression strap， 背囊冇嘢嘅話都唔會兩邊啷。For daily 用嘅 top loader 設計，仲可以攞到部電腦出嚟添，側邊都攞到電腦出嚟，16寸有啲棘，14寸就啱啱好啦。頂層有一格，裏邊用絨布做嘅，放太陽眼鏡就唔會刮花啦。單邊水樽格有埋條索帶，放腳架一流。入邊有鋁條加持嘅背板，背墊同背帶都算幾厚，用咗 UA 風。中間打開魔術貼，裏邊有個超暗嘅暗格 ，passport 擺呢度一定唔會俾人偷。想撳論盡，呢度撳一撳個掣就可以收埋條背帶啦。腰帶可以俾你孭重嘢，不過我從來都唔用嘅，所以可以拆咗佢。Luggage pass-through travel 背囊基本嘢。Front panel 裏邊有好多格，仲有2個拉鏈格，開放式前袋，全部拉鏈尾都有個 loop， 攝落去都咁難，點偷嘢啊？黑白紅3隻色，留言同 share 話我知你最中意邊個 feature， 我哋就會揀一個幸運兒送咗呢隻出去。